呢間就係最靚嘅酒店啦，睇下出邊個風景幾靚。我哋琴晚就係住呢間酒店啦，溫德姆花園酒店，5星級酒店啊，最貴嘅酒店。我哋今日出發去睇呢個，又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其中一個係石窟，跟住咁會坐遊船。依家我哋離開臨夏，去參觀呢個炳靈寺石窟。依家8點半，大約要1個鐘頭嘅車程。叫做係佼佼者嚟㗎啦，飯後嚇，係啦，而且排隊都排好長㗎嚇，係啦，咁仲有點都得嚇咁，但係而家嘅話咧，慢慢咁。依家係9點零鐘，氣温只有8度到啫。我哋等一陣坐船就去炳靈寺啦，睇呢個石窟。花兒林下在何之？呢個地圖，林下嘅地圖。好，等一陣，我哋就喺呢個碼頭坐船啦。好啦，你估下我哋坐邊架？哦，原來就係穿過個窿坐對面。嚟啦，呢架就係我哋嘅無敵快艇啦。佢哋喺度着緊救生衣。我哋坐船出發。好啦，我哋落船。望海。你一邊嗰個。好啦，喺下邊上嚟，睇多啲大山。炳靈寺石窟，呢度個風景都唔錯。我哋嘅團友啦，呢度就係個入口啦。咦，有隻貓貓喺度喎。哎，到咗呢個入口啦，炳靈寺。我姓王，大家叫我小王就可以了。我哋今日請咗個講解員。甘肃省的第3大石窟，全國著名的6大石窟之一。它是最早開凿於五胡16國的西秦，經由北魏、北周、隋、唐、宋、西夏、元、清各朝代。窟裡面原來塑的是北魏時期的佛像，但是到了晚清至民國時期，竟然有快艇，另一架快艇。呢啲咧好。左手邊前面崖壁上面的這些石柱子，這個不是自然形成的，這是後來人們為了堅固山體而建造上去的。這裡面就是鋼筋水泥柱，外表為了美。原來呢個係假嘅，原來係因為防止山泥傾瀉而整呢啲柱上去嘅。你咁 social 你都唔識嘅，我話即刻我話我哋個班已經13人我，即嗰次我。2號庫。但是這個洞窟呢，在1993年開始就就唔俾入啦。這種建築形式起源於古印度，炳靈寺。我們先來看這邊。
画彩绘，这些都是明代时期重绘的壁画，它不是唐代的原作，它都是上面画的。呢個就第二個窿。我拿一拿给丢了。古代下一首小型乐器。是一些藏传佛教的尊像画。我们右手边的5号龛就是晚唐的，您看到了晚唐时期，它整个佛的面部明显的就变得圆润饱满了很多，双耳垂肩，颈部刻有3道纹，它这个脖子上面的3道刻纹就相当于咱们现在的双下巴。不過唔同嘅。佛祖身着袒右肩式袈裟，其在右边头上结下手腕，就是拿着这个意思。然后咱们来看这边6号龛北周的。6号龛呢是北周时期开凿，你看到了北周时期呢有佛像头。呢度最出名就係呢個大佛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大佛啊！近距離對住個大佛，哇！遲啲可以起到周圍可以行上去嘅，原來幾多呢啲咁嘅欄杆。呢邊睇個大佛睇得更加清楚。將來就可以沿路咁樣行呢啲梯級上去啦。呢條竟然前面有架車可以自駕遊啊！有條河流，再影返轉頭個大佛，呢啲石頭。應該係就個大佛啦。呢邊有個廟，行過去睇下先。咁入嚟，呢度有間廟，寺廟。隔離仲有一間，不過呢度應該都係冇咩嘢睇啦。炳靈和集咖啡奶茶有開嘅，不過冇人。就正話就喺呢個門入嚟啦。喺呢度樓梯行落嚟，有條楊柳樹、楊柳路啊，姊妹園，可以一直兜個大圈行過去嘅喎。呢度就係炳靈紫石窟啦。呢兩嚿原來叫做姊妹峰。呢度沿路就行出去碼頭度啦。佢話呢嚿係老虎喎，似唔似啊？你哋話老虎同埋呢個姊妹峰，呢啲柱呢係要頂住個山嚟傾瀉嘅啫。幾多沿路都係咁樣，上面嗰度全部都係人造柱啊！兜完個大圈啦，出邊就係個大。我行上去，上面望下，呢條路幾靚喎，又有花草，老君洞啊！呢度係老君洞。哦，呢度係路。係啦，應該上面呢仲有個洞嘅。呢度唔知啊。呢條路
上嚟有呢3個字喺度。好啦，我哋沿路落返去啦。冇辦法啦。係啊。依家係12點鐘，我哋上船去下一個景點。坐快艇去另一個土石林。兜個圈先。呢個就係石林啦，土石林。我哋準備落船，大家都喺度等緊落船。原來呢4個字叫做炳靈龍谷，炳靈龍谷啊！林下地質公園炳靈丹霞，好搞笑！呢度周圍都係呢啲假嘅恐龍，甚至噴煙添啊！呢條恐龍尾啊，呢度都幾靚喎，有個水池喺度，仲有啲芒草喺度。靚女喺度打卡，元寶山。影唔到個倒影啊！哦，我哋又再坐車，唔知去另外嗰啲景點啦。紅色嘅咧，應該係有太陽。落車影呢邊嘅景色，哇，好高！正話就坐呢架車嚟㗎啦。呢個飛來石啊，似大拇指啊 ，very good。似唔似啊？我哋再遠翻先，好遠啊！其實喺好遠嗰度，都係呢啲石。都係呢啲石，見怪不怪啦。這邊就是可以下去去那個黃色居民區中拍個照片。哇！祈福台、布達拉宮啊！前面就係布達拉山啊！哦，呢度行過去。由於時間關係，大家都跑住步去。排隊打卡嘅位置啊！一齊啊！係。係啦，我企翻呢個位。呢個叫做合掌峰，合掌峰唔知似唔似啊？係咩？係啊，清楚呢我影埋啲花。係。咁樣。合掌峰啊！都係總站，應該有條步道嘅。係啊，呢度停15分鐘，總站俾你哋行下。15分鐘時間就係呢個位啦，係啦係啦，係啦。我行呢條棧道啊，唔知有咩睇呢？呢個風景都唔錯。我哋查下先，就係呢條樓梯行上嚟啦。依家已經係1點半啦，我哋仲要坐8個字嘅船出去食午餐。拜拜你條尾，我要聽歌。坐喺船尾度。呢個姐姐叫做 Bonnie， 佢都好寫意下㗎。
依家已經2點半啦，我哋食呢個農家菜。今日食農家菜。呢度就所謂嘅農莊啦，下邊種咗啲菜。呢個就係叫茅廁啦。我哋正話就喺呢度入邊食嘢嘅餐廳。而家好暖啊，10幾20度啊！到你哋差唔多。後邊咧，後邊嗰櫻桃、車厘子大粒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棵嘅後邊啊，有好啊，紅車厘子嚟㗎。好紅色啊！嗰啲幾大粒啊，紅晒嗰啲咧，嗰度啊。哦，喺遠嗰度，係啊，好遠嗰度。哇！呢度幾多櫻桃啊！大粒喎，牡丹啊，牡丹唔係啊。因為冇單啊。幾多？成堆櫻桃喺度啊！總要來趙劉家合水庫吧？呢個劉家合大橋就係呢條啦。下邊嘅景再兜個圈，呢條大橋。呢度好多餐廳嘢食。8年咧就開始正式動工，係啦。咁到咗呢一個工程啊嚇，我嗰個水電站啊嚇，水電站嘅話咧就75年嘅話咧先至係順利落成嘅。咁呢條橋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13年咧先起好嘅，用咗2.48個億啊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去睇呢一個嚇叫做係黃桃交匯處，車程咧大概差唔多有半個鐘啊。咁呢度咧就有個鄧小平時間啦嚇。係啦，咁因為咧我哋去到嗰邊嘅話咧仲好曬嘅啊，係啦，咁啊都可以休息一下先。依家係4點半，我哋會坐呢啲電瓶車去呢個劉家合。到咗啦，黃泥交匯啊！呢度清澈嘅水同埋濁嘅水交匯嘅地方。得啦，我哋要着晒鞋套。我就喺呢度噶嘛。呢度就係濁嘅水同埋清嘅水交匯嘅地方。玻璃橋。驚唔驚啊你？夠薑啊！夠薑。嘢好濕嘅。冇咁驚喎。呢度咯。哇！呢度就望出去啦。咦？點解噴水嘅？有水噴到㗎。射水上去。係咯。話望遠咪睇到。係啊，同上次我又講有啲黃色嘅水，同埋有啲清澈嘅水，呢度就係交匯嘅地方啦。嗰邊嘅清啲。竟然有架快艇喎！為咗影張靚相，可以去到幾盡？劉家合樣子啊，呢度睇到台咧，河與黃河呢個都是黃河咧發源於其實應該係綠色嘅，是青海的兩個因不同為呢幾日的地方。落雨，台河所以咧它是啲水發源於濁咗嘅。青海省的黃南藏族自治州、河南蒙古族自治縣的西青山東呢一路。邊咧就係桃河的上游部分呢，桃河其實和我們現在眼前看到的那邊右手邊的黃河是一樣的清澈。咱們今年搞的早餐也有啊，也有，咱們可以嘗一下。那或者呢，你要是不想吃酒店的這個牛肉麵，賓館附近也有牛肉麵館啊。但是呢，牛肉麵呢，一般什麼時候吃呢？早上去吃，啊，早上去吃，因為早上那碗湯呢是最鮮的啊，早上這碗湯最鮮的。現在呢，依家差唔多7點鐘，我哋喺呢家
和家和道食晚餐。今日又有手走羊啊！我哋嘅晚餐啊，有蘭州麵，今日非常之豐富。呢個手走羊啊，今晚嘅重點啊！依家係8點2個字，我哋最後一晚住酒店啦，安盛國際酒店，好高，呢度係蘭州。我哋喺酒店坐咗18蚊的士出嚟睇呢個黃河流啦，睇夜景。冇得入啦，7點半就關咗門啦，或者喺出邊行下啦。都有啲燈飾睇下嘅，上一嚟上面睇黃河流啊！呢條就係黃河啦，呢度就係夜景啦，黃河嘅夜景。呢度係長城，好似長城咁啊！黃河流。呢啲樹呢，啲字啊，好多係有啲字喺度嘅。周圍行，因為黃河流閂咗門，所以我哋周圍遊蕩。本來諗住上去樓頂睇嘅，而家冇咗啦。呢度有個假煙花，好搞笑嘅啫。黃河流仔隔離啦，呢個夜景。I love 蘭州，呢度就係蘭州嘅黃河流啦。我哋下邊就係黃河，呢個叫春埃大橋。而家坐的士返酒店，喺度買咗酸奶。佢啲雞蛋就好超市度買。雞蛋大。影出嚟啲黃都好靚。呢啲牛肉麵啊，蘭州牛肉麵即拉啊，啲 size 咧又粗又幼。呢個係酒店嘅早餐。呢間酒店有最好味嘅牛奶、豆漿、即磨豆漿。呢個牛奶好有牛奶味，豆漿好香，非常之好味。我哋嚟呢間就係蘭州牛肉麵啦，介紹嘅8蚊一碗，試下 O 唔 OK 先。娛樂係唔能夠攞入去嘅。蘭州牛肉麵，酸奶蘭州酸奶。好。